有看家本領，不經中傷，這雙眼也是最雪亮。年人有最好修養，這惡法怎麼越見囂張？盜賊喊出捉賊聲音最響，總可以最暗的晚上期待紅日上。單手怎拍掌？跟你每個線索當中找真相，開心想與你分享，成就我夢想。壞人送他一巴掌，為民請應這不幸的理想，未來也許會是場硬仗，共我挽手闖天下，你想不想？邁上儘管醜樣，你都欣賞。梁財院部發陳細妹，麻煩你開門。請問你屋企有冇18至22歲姑娘仔唔見咗啊？冇喎。我哋冇唔見仔女喎。冇啊。成條街得返呢一間未問。咁你問呢間咯，我再前面睇下。開門！梁財院部快速清庭查案。朱英雄，喂，咩你啊？你喺呢度住嘅？你唔喺玉宇瓊樓嗰度住嘅咩？呢度係我嫲嫲屋企嚟㗎，有時我都會翻嚟呢度陪佢住下嘅。係咧，你頭先拍門拍得咁急，係咪有啲咩事啊？實不相瞞，我而家查緊一宗千古奇案，為咗辦好呢單案，我日日夜夜費鬼事你，啊唔係，係費煞思量。咁點解你又會嚟到呢度嘅？啊係，我想問下有冇一位姑娘係18至20歲喺度住？呢度除咗我之外，就冇其他姑娘啦。唔即係太好啦。啊唔係，即係打攪晒啦。我走先啦，你知啦，辦案嘅嘢刻不容緩。更何況身為正義部快嘅案最憎邪惡嘅，所以一定要揾出真兇，為無辜嘅死者攞翻個公道。耐都未翻到。謝大人，兩擔木炭已經買咗翻嚟啦。仲有30斤芝麻。做得好，咁即刻出發啦！謝大人，佢哋話自己係死者嘅家屬，一定要入嚟，但係我攔住佢，但係都攔唔到啊嘛！謝大人啊，你俾我摸下條屍啦！係啊，謝大人，佢可能係我哋家姐嚟㗎。你俾我見下佢啦。究竟條屍喺邊度啊？係咪喺裏面啊？喂，你哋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你哋係死者嘅邊一位咧？點解要摸佢條屍咧？謝大人啊，我個名叫陳巧，我尋日牛恩，我個女好孝順㗎，年年同我慶祝㗎。但係尋晚等咗佢成晚，等到天光都仲未見到佢翻嚟啊！係啊，我今朝起身聽到琴晚城隍廟燒死咗人啊！我驚係家姐嚟啊！係啊。咁啊，你個女咩名？幾多歲啊？我個女今年20歲，喺玉宇瓊樓做歌姬，叫香水。香水？你仲講咁多嘢做乜嘢啊？俾我哋見下啊！一見就睇出㗎。你唔好咁激動先。咁你又係死者嘅邊位啊？我叫徐耀成，香水喺蘇州做歌姬嘅時候，我哋已經相戀。我係做小買賣嘅，後來佢哋梁財院，所以我跟埋嚟。原來係咁，但係我諗俾你哋見到都冇用，因為屍體嘅容貌已經燒到難以辨認。香水，陳媽媽，你試下仔細咁諗下，香水姑娘身上仲有啲咩特徵啊？佢腳板度有2粒痣，一大一細，後頸度有粒黑痣，好大粒㗎。仲有啊，前幾日佢煮飯嘅時候，唔小心切啲隻手指，手指上面有刀痕嘅，一見就見到㗎啦。按照《洗冤錄》嘅記載，如果想知道一個人燒死嘅時候嘅情況，係有一個方法嘅。首先就係將燒紅咗嘅木炭鋪滿喺案發現場嘅每一個角落，然後再將啲芝麻灑喺地上面。如果一個人係被燒死嘅，佢身體就會流出好多屍油，啲屍油遇熱之後就會產生黏力，將嗰啲芝麻黐住。
所以只要輕輕咁掃開嗰啲冇被黐住嘅芝麻，死者死時嘅形狀就會呈現出嚟。係啊，琴日條屍咧就咁嘅形態，攤咗喺呢一個位啦。真係一模一樣喎！大老爺，你冇推斷錯，死者係俾人殺死咗之後，再搬嚟呢一度，再放火燒屍。兇手係想營造一個假象，等我哋誤以為死者係因為失火而被燒死。仲有啊，謝大人，我懷疑死者係頭部受到重擊，失血過多致死。大老爺啊，條屍燒到成嚿炭咁，你都驗得出啊？你哋睇下，屍體頭部位置黐嘅芝麻特別多，咁應該係死者嘅血加埋屍油，先至可以產生咁大嘅黏力。係喎，謝大，你睇下，死者斷咗手指嗰度咧，黐咗好多芝麻。即係話佢呢隻斷指啦，唔係先天殘缺，係俾人切咗落嚟。咁講嚟講去都好難查出死者究竟係俾邊個殺㗎喎？咁又未必嘅。我頭先喺廟外邊揾到呢種黐頭芒。嗱，你哋喺呢度大㗎，你哋應該知道邊度最多呢啲黐頭芒。知道啊，附近有個密林，有好多呢啲黐頭芒。係啊，擠去到嗰度咧，成腳都係㗎。咁事不宜遲啦，即刻揾證據。係。大老爺，尋日傍晚時分落一場雨，啲血跡都冇被沖走，即係話啲血跡好可能係嗰場雨之後先留低。謝大人，謝大人，我喺嗰邊揾到把柴刀，有血。謝大人，大老爺，我喺嗰邊執到佢斷指啊，白白亂亂，好似係女仔手指嚟㗎。唔該你哋幾隻嘢唔好再喺度喊啦，喊到我心都煩埋啦！陣間啊，謝大人㗎嘛，哎呀，謝大人，糖水姑娘，點解你喺度咧？眼濕濕。阿謝大人啊，就即係咁樣嘅。咁啊香水咧，琴日話咧要翻屋企同阿娘拜壽，咁但係到今日佢都未翻嚟喎。我又聽到話城隍廟嗰度咧發現咗條焦屍，咁唔知你哋查成點咧嚇？崔耀成，你咪話過香水姑娘手指受過刀傷嘅，你記唔記得係邊隻手指啊？仲有係手指嘅第幾節？我記得係食指嘅第一節受咗傷。謝大人，我哋照你吩咐咧，將呢兩件飾物咧拎去良財院所有做飾物嘅地方問過啊，佢哋都話冇做過。連隔離縣同再隔離縣都話冇喎。俾我睇下，呢支柴同玉架係香水㗎。香水，香水，呢兩件飾物係我同香水去蘇州做歌姬嘅時候買㗎。謝大人，點解你會有我個女啲嘢㗎？陳媽媽，呢兩件首飾喺我哋喺屍體身上揾到，仲有我哋喺城隍廟附近揾到一隻斷咗嘅手指，而第一節上邊真係有刀傷，所以我哋相信死者係你個女。點解家姐嚟㗎？天王啊！我日日燒香拜佛，點解老天爺要咁樣對我個女啊？香水好孝順㗎，佢16歲已經出嚟做歌姬養家，點解佢要死得咁慘？死得咁慘！媽媽，陶白姑，陶白姑，你講有邊啲客成日揾香水，成日口住香水嘅？你講啊！喂，你放手啦！你即係話我哋玉宇瓊樓啲客啊，殺死香水嘅啫。我哋玉宇瓊樓啲客啊，個個都非富則貴，知書識禮㗎。我話你嗰啲客全部都係淫蟲，係賤人之真。香水同埋無仇無怨，邊個會殺佢啊？一定係你嗰班淫蟲，垂眼美色，一家不遂。你快啲講，邊個成日揾佢啊？邊個啊？好痛啊！放手啊！你哋冇得嘈啦，嘈啦都暈咗啦。梁燦，大老爺，你覺唔覺得徐耀成真係有啲古怪？我都覺。你點覺？嗱，以後夜晚啊，你唔準再出街啊，玩到個心創晒。唔係咁大聲俾人聽到啦，當正我係細佬哥咁樣。梁燦。哎，阿仔，你哋又做咩啊？你阿爹咯，尋晚成晚扎醒啊，又發開口夢啊，咁咪帶佢嚟睇大夫咯。你唔舒服咩？邊度有事啊？人哋大夫都話啦，天口慶肝火燥，梗係容易瞓唔着嘅咧。你阿娘啊特別緊張嘅。係啦，仔。話城隍廟大火個火場咧，發現焦屍係香水姑娘喎，係嘛？證實咗係佢啦。喂，你而家查成點啊？街頭巷尾個個談論呢件事啊！
唉，你問下你阿娘就知啦。我哋梁財園幾十年都未發生過咁恐怖嘅嘢㗎，嗬？係啊，好恐怖㗎。等你仲成日去玉宇瓊樓嗰度啊，聽歌啊耍盲雞咁咧，一陣間咧賴埋你，你就知死啊！賴都賴你先啦。關我咩事啊？你成日鬧玉宇瓊樓嗰啲姑娘㗎喎。係啊，如果你唔去啊，我又點會鬧人哋啊？嚇！到齊啦。今日我召集大家嚟咧，係想同大家分析一下案情。我同阿大老爺咧就不約而同都懷疑一個人同呢一單燒屍案係有關，而呢一個人就係徐耀成。嚇！佢咪香水姑娘嘅情郎？唔係嘛？你哋記唔記得當日徐耀成知道香水姑娘被殺之後，佢嘅反應係點？佢嘅反應係激動同埋激動。佢一啲難過、一啲痛心嘅感覺都冇。而家我嚟反問你哋咧，如果你哋知心愛嘅人死咗，你哋嘅反應又會唔會係咁？係喎。仲有一點好可疑嘅，尋日我哋都冇講過香水係俾人殺咗之後先拖去城隍廟，但係徐耀成就一口咬定係玉宇瓊樓嘅客人殺死香水。係喎。跟住我同阿大老爺去過玉宇瓊樓，問過陶八姑。知道原來香水姑娘當日賣身俾玉宇瓊樓嘅時候，係簽咗一張賣身契，而且佢仲收咗3000幾兩。嗱，而家香水姑娘死咗啦，咁啊陶八姑想追翻筆錢都追唔到啦。咁大家假設一下，如果呢筆錢係落入咗徐耀成嘅手中，咁啊徐耀成咪得翻4個字：代代平安。呢個花生仔又真係幾英明神武嘅，死啦！真係開始有啲中意佢添。跟住我同阿大老爺再去過城隍廟附近睇過，發現路上邊一啲拖行過嘅痕跡都冇。咁所以我哋兩個有理由相信，兇手係殺死咗死者之後，再孭佢去城隍廟。仲好講個咩字？有冇事啊？如果你痛嘅話，就放低我啦。我冇事。我做人有始有終，孭得你起，我就唔會抌低你。咁兇手孭住條死屍去到城隍廟之後，佢狠下心腸，把心一橫，決定毀屍滅跡。你個死老坑，我真係服得你交關咯。幾十歲人。做咩嚟咩去，咁鬼浪漫噶喎！都係嗰句啊，我做人咧有始有終，孭得你起就唔會放低你嘅。阿妹啊，諗緊乜嘢？我咪諗緊嗰個死老坑咯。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叫晒大家嚟呢度開會，係商討單燒屍案，你喺度諗死老坑。精神啲，精神啲，我哋繼續諗燒屍奇案。竹仔，乜你又有個死老坑咩？唔係啊，我喺度諗緊個死婆。豈有此理！你哋真係離晒大譜！我叫晒你哋嚟開會係講單燒屍案㗎嘛，一個喺度講死老坑，一個喺度講死婆，你唔係想死你哋？我唔理你哋啊！總之你哋咁多個，由而家開始要日以繼夜輪流咁同我監視徐耀成，知唔知道？總之如果佢有啲咩唔對路嘅，即刻同我逮捕佢翻嚟，知唔知道？係。張英雄，乜係你啊？咁夜啦，嚟揾我有啲緊要事啊？係關於香水燒屍嗰單案，我可唔可以入嚟先傾？當然可以啦，請入嚟坐啊！張英雄啊，你周圍咁樣望嚟望去，你望咩啊？你喺度揾緊線索啊！你唔
唔係懷疑我會殺死我嘅好姊妹香水係咪啊？係，我就係懷疑你係兇手。仲有一隻係皇上，戴崇文、瑞公、粉面飯，通通都有懷疑。唔單止佢哋，仲有我都懷疑。可能佢疑心太重，但係累積咗10幾年查案嘅經驗，最唔似兇手嗰個，往往就係兇手。有你咁叻嘅步快出馬，我相信香水呢一單案一定可以好快水落石出㗎。希望祝英雄你可以早日破案，為香水沉冤得雪。係咧，有啲乜嘢我可以幫得上忙㗎？你介唔介意斟杯茶俾我？我有啲口渴。糖水姑娘，其實今次我係嚟問關於香水同埋你相識嘅經過，但係你一定要坦坦白白咁答我。咁我問㗎咯，香水嘅過去係點？你嘅過去係點？香水結識過幾多個情郎？你談過幾多次戀愛咧？乜我談過幾多次戀愛同呢件案有關嘅咩？當然啦，每一樣睇嚟唔係相關嘅嘢，其實可能就係破案嘅關鍵啊嘛。糖水姑娘，我唔怕同你講，今晚可能要同你傾3、5、7個時辰咁長，可能要傾天光，希望你有時間。有時間，大把時間。媽媽，係呀，水官民合作係好緊要噶嘛，冇講話3、5、7嘅時辰咧，就算10日10夜都要拎時間出嚟，知唔知？媽媽，你唔係話瞓覺嘅咩？做咩無端端又騰出嚟啊？係，我頭先咧就好鬼眼瞓嘅，點知咧瞓咗上張床嗰度咧，就諗起香水嗰件案噃，諗下，咁就瞓唔着咯。咁啊，既然瞓唔着咯，咁咪出嚟行下咯。耶！呢位一定係祝清廷祝英雄頂啦！係啊，你點知嘅？嘿，我幾廿歲人，我識睇人噶嘛。你睇下你，高大威猛得嚟，又帶點憂鬱，憂鬱之中咧又帶點冷傲喎，冷傲之中又帶點昂直，咁咪知道係你咯。喂，阿水，你去廚房個灶底嗰度咧，同我揾啲茶葉出嚟，沖靚補你個我。嗱，中庸啲，大杯啲，因為我諗住今晚同阿祝英雄咧捉實夜談啊！係啦，知道。嚟，祝英雄請坐，唔好客氣，嚟坐。哎呀，阿祝英雄，嗱，你有咩啊？想知道嚇阿香水啊、阿糖水啊嗰啲嘢咧，你問我啦，我至清楚噶啦。嗱，你唔好客氣喎，即管發問喎，你當係我係你嘅人就得噶啦。唔係，你當我係你嘅自己人就得㗎啦！飲茶。咁點算啊？放心，諗緊辦法啊！仲唔做嘢呢？乜死仔嗱嗱聲啊！其實咧，計我話齋，因為最衰都係你啲男人嚇，爭咩啫？嗌咩嘢啫嚇？睇女仔啲嘢就各花就入各眼㗎啦，香水就香水嘅靚，糖水就糖水嘅靚，係嘛？使乜爭到咁個樣啊？媽媽，你講咩啫？人哋祝英雄啊嚟問我同香水點識嘅啫嘛！你差到冇雷公咁遠，你咁講法啊，講到天光都未入正題啦。所以話你啲細路女唔識嘢啦，學阿祝英雄話齋，每一個線索都係破案嘅關鍵，唔講出嚟點得咧？咦？唔講，講開又講，講多兩講，肚餓喎。唔係啩？阿水，去廚房煮兩味你拿手嘅小菜出嚟，我同阿祝英雄宵夜。好啊，好快就有得食啊嚇！一陣間咧，我哋一路食一路傾，一路研究下啲案情咧。唔知點解咧，我哋咁好傾嘅。我都冇講過嘢。係咩？唔緊要，投完就得啦。我頭先啊，好鬼眼瞓㗎，而家鬼打都冇咁精神啊！水公啊，弊啊！無端端殺出個程咬金添，咁而家點算好咧？放心啦，我有辦法。阿凡，嗱聲隔離藥材鋪，我陣安眠定神，食咗瞓啊，佢聲嘅藥翻嚟。你話我唔好笑啦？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唔知。嗱，講你唔知，講咗你就知㗎啦。我孫女阿水咧，你知唔知佢出世嘅時候啊，臭壞到佢爹娘都唔敢抱佢。
好笑。梗係好笑啦！誒，我哋講到去邊啊？都講得好遠㗎。真係咁遠？我唔好記得咗我講到咩喎？嚇！我由頭講過啦。阿水細個嘅時候咧，好醜怪㗎。唔好講話佢爹娘唔敢掂佢，我呢個做阿嫲嘅咧，我都唔敢掂佢啊！哈！你諗唔到啊你，女大真係18變。佢當年嗰啲朝天鼻啊、蒙豬眼啊、倒及牙嗰啲咧，冚唪唥唔見晒噃，真係沉魚落雁之容，閉月羞花之貌。簡直有我呢個阿嫲當年嘅風範，成個媒人胚子咁，你知唔知啊？唔知。我點解俾佢做歌姬啊？因為我覺得佢唱歌有天分，話唔定佢將來就係我哋良才園嘅天后。好，咁我哋就為良才園未來嘅天后飲杯。好，飲死佢！如果阿水做咗天后，我呢個阿嫲點解啊？頭先鬼得咁懵精神㗎，點解而家？嗱，阿水。媽媽，糖水姑娘，你介唔介意我入嚟幫你啊？我炒得2手㗎。哦，好啊，咁你快啲入嚟啊！掂晒。唔係啊，佢硬咗啊！喂，死飯你死飯，買咩翻嚟食到咁啊？我唔係聽你吩咐買嗰個安眠靈神嘅安魂散加強版喎。人哋唔見死你，做咩計加強版啫？普通版就得啦。普通版賣晒咪買加強。喂，唔好耐我，爸，佢未死嘅。嘿，揾人呼啲氣俾佢，救翻醒佢。周英雄啊，你話入嚟嘅，點解咁耐都唔入嚟啊？哦，係啊，我而家同阿嫲嫲傾緊啲好關鍵嘅線索啊，好快入嚟炒嘢食啊！哦，好啊，咁你哋慢慢傾啊。算啦，驚都話你睇個胸前啦，升下降下，佢仲唞緊氣嘅。有啦，我用閃電嗰啲電嚟電醒佢。你黐咗線啊！你點引啲電嚟電佢啊？我有辦法。嗱，我哋將呢條長嘅鐵器一邊掛喺旗杆頂，另一邊搭住糖水嘅嘛，閃電嘅時候引啲電落嚟電醒佢，咁都得，實得。掛未掛？冇嘢嘛？冇嘢啊！叫你救人啦！嗱，另外呢邊咧，翹住個心口等閃電。係。
雄啊，出邊好似有啲怪聲嘅，發生咩事啊？冇啊，邊度有啫？你聽錯啦！出煙啊！會唔會出煙啊？火燭啊，走啦！炸嚟嘅嗰啲係。發生咩事？咩事？咩事？點解有條咁嘅嘢？你哋係邊個？點解心口有煙嘅？濕埋添，落雨咩？嚇！落雨？落雨咩？冇啊，邊有落雨啫？咁冇點會濕咧？哎呀，啲人咧？啊！人？冇人啊？有，明明有㗎。發夢㗎嘛？係。係。發夢？似啊。有宵夜食啦！係。咦？媽媽，你做咩件衫濕晒㗎？你嫲嫲頭先發咗個怪夢，夢見自己嘅心口咧就噴晒煙喎。好彩最尾有幾個仙人幫佢用水淋熄晒，好得意啊！係。食宵夜，張英豪，食宵夜啊！我見眼啊，因為我諗起突然間有啲好緊要嘅事要做，呢餐宵夜我食唔到啦。高賜，唔食啊！我真係發咗個咁嘅夢咩？係啦，陳媽媽，你咁急叫我哋嚟咩事咧嚇？謝大人啊，嚇！香水尋晚翻過嚟啊！香水翻過嚟？係啊！尋晚3更嗰陣翻嚟㗎。不過佢坐喺井邊嗰度，喊得好犀利啊！陳媽媽，會唔會係你太掛住個女？唔係啊！我哋盲咗嘅人個鼻特別靈㗎，我聞到香水身上面嗰陣胭脂味啊！我當時即刻想撲出去，但係點知佢啜一聲咁就飄走咗啦！謝大人，一定有香水嘅死唔眼閉，佢投唔到胎啊！你一定要還佢個公道啊！陳媽媽，你冷靜啲先嚇。我想問個問題，阿徐耀成同阿香水係咪相戀咗好多年㗎啦？佢哋喺蘇州嗰陣時候就已經識得㗎啦。阿成係做開買賣嘅，不過我唔係好中意佢呢個人㗎。佢呢個人又冇本事，胸襟又狹窄，我都唔明香水點解會咁中意佢。仲有啊，佢咪同你哋講話香水煮飯嘅時候切親隻手指嘅，其實唔係啊，係俾佢整傷㗎。陳媽媽，今日幾時嘅事啊？我記得大概係10日前，當時我切緊啲橙俾啲細路食。你癲咗咩？大家大學喺度拉拉扯扯。我以後唔准你再翻玉苑景樓。你哋又嘈乜嘢啊？大金啊，同我哋翻入房啦，入房食橙啦。你問佢，你問你個女，做咗啲咩唔見得光嘅事？你唔好喺度亂講嘢喎！我亂講，係我親眼見到嗰個老淫蟲一隻手攬住條腰，色迷迷咁樣望住你㗎。你唔好講得咁難聽好唔好啊？係我見頭暈，人哋只扶住我咋。你應承過我，你賣藝不賣身嘅，唔會俾臭男人掂你㗎。你知我點解要做歌姬㗎？為咗你，為咗呢頭家。你生意失敗，爭人哋周身債。如果唔係我簽埋身契俾童媽媽，邊有錢去還俾人啊？娘親嘅病邊有錢去醫啊？仲有金銀珠寶佢哋，邊有錢去讀書啊？但係，總之我忍受唔到，你俾個臭男人手摸摸，我一見到我隻眼火爆。你好啦喎，係你自己冇本事，搞到香水要出嚟做歌姬，你而家仲發咁大脾氣？你咪男人嚟㗎！你咪男人嚟㗎！我冇用，我唔係男人，我冇用，我死咗算啦！徐大哥，你知唔知？我哋一定可以贖翻一萬身嘅，你放低把刀先啦！我累到你要賣身，日日俾啲臭男人騙，我冇用，你俾我死咗佢啦！徐大哥，冇事啦，你以後唔好咁傻。哦，原來香水姑娘嘅手指係咁整親嘅。咁自從嗰次之後，佢哋仲有冇嗌過交？咁又冇噃，佢哋兩個嘅感情咧，好似仲好過以前咁相安無事啊。
係咧，阿陳媽媽。謝大人啊，就快3更啦，你哋都係翻嚟先啦。唔係咧，我有。你哋喺度咧，我驚香水唔敢翻嚟啊。唔係噃，你哋請便啦，我喺度等香水啊。咁我哋唔阻住你嚇，我哋告辭先。告辭先。係。唉，阿抄大哥，唔該借啫，等我喺度開檔。邊個話可以喺度開檔？個個都係。邊個話？個個都。邊個話？唉，走，快！阿叔啊，喺度擺檔咧，呢個位係最好嘅。一來人流又多啦，二來玉宇瓊樓全部啲大客仔俾得起錢嘅，你放心喺度擺啊。但係叫你擺啊！大叔，不如等我推啊！喂，唔使，我自己得㗎啦。燦仔話你真係好人啊！唔該晒話，我自己得㗎啦嚇。咁慢慢行咯喎。咦？乜咁啱啊？係羅祖英雄，又會成日撞到你嘅？係咧，你又喺度幫人啊？興趣嚟嘅啫。其實謝大人叫我嚟呢一頭加強巡邏。嫲嫲好嘛？瞓覺嗰陣時心口仲冇出煙。哦，佢冇事啦，你有心。咁啊好。咁我都唔阻你啦。唔阻？咁你又要巡邏，又要幫人，我都係告辭先啊。所以日日咁騰嚟騰去，足足12個時辰都為咗你嘅。周英雄啊，係。唔知你有冇時間？我可唔可以請你食碗麵咧？周英雄，你唔舒服啊？對唔住，為咗查香水姑娘嗰單案，我已經2日冇瞓。不過你放心，就算10日10夜唔瞓，我都要幫謝大人破呢單案。嗯，周英雄你咁正義，我知道你一定唔會坐視不理嘅。食麵。嗯。周英雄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。有咩唔怕講，唔好擺喺心度。係同我嘅好姊妹香水嘅死有關㗎。啊，關於香水姑娘嘅死啊，我都想知道，講嚟聽聽。其實呢一件事咧，上次你嚟我屋企嘅時候，我已經想講㗎啦。香水死嗰晚，我曾經喺城西嗰度見過佢同一個男人一齊啊。嚇？同個男人一齊？邊個啊？佢可能係兇手嚟嘅喎。佢係謝大人個阿爹，謝老爺啊。嗰晚我翻去探嫲嫲，點知行到半路撞到香水喎，佢竟然同謝老爺喺埋一齊。香水姑娘啊，你諗清楚啦，我而家出到500兩喎。你年紀係唔知啊，一隻風流500兩啊，好多銀兩㗎啦。嗱，如果大家相處得好嘅咧，我仲隨時可能會金屋藏嬌添，嗱，係嘛？謝老爺啊，你尊重啲啦！我同你講過好多次，小女子係賣藝不賣身㗎。喂，嗱，你唔使同我裝模作樣，你啲煙花女子啊，嚇出得度拋頭露面為咩啫？為銀兩啫嘛！真係鬼叫我中意你咩？好啦，我哋出到600兩啦嚇！謝老爺啊，你再侮辱我嘅話，我哋就連朋友都冇得做，你亦都唔使再去玉宇瓊樓揾我啦。喂，你唔係咁同我講嘢係嘛？我謝老爺喺度有頭有面嘅喎，個個俾面我喎，你得罪我唔係好得意嘅啫喎。謝老爺，你嘅好意我心領啦，我自己去城西得㗎啦。喂，你唔係咁啊嘛？哎呀，做乜咁怒嘈啫？有啲咁嘅事，點解你唔早啲話俾我聽嘅？我唔係唔想講啊，但係我見到嘅嘢都唔可以證明謝老爺就係兇手㗎。但係每個線索都可能係破案嘅關鍵嚟㗎嘛。我知，只不過你諗下啦，謝老爺又係謝大人個阿爹喎，佢喺良才縣又有錢又有地位，台水只不過係一個區區嘅小女子，我怕。不過你放心啦，呢一件事我冇同任何一個人講過㗎。你放心。我竹蜻蜓份人最中意挑戰權貴，堂堂國舅爺我都唔驚，更何況謝老爺。如果真係佢做嘅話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照咁樣聽嚟，謝老爺嘅嫌疑都好大喎。直頭係啦，你記唔記得啊？謝老爺啊，第一晚見到香水嗰時候啊，3魂唔見7魄啊。唔係喎，謝老爺雖然係風流，但係唔會做啲咁嘅嘢噶嘛。好難講啊，男人嘅嘢係嘛？你做咩啊？
使驚喎，我而家諗翻你案發現場，咁啊，梗係你扮女人啦。睇你笑得咁淫，梗係扮緊謝老爺啦。你點知啊？我話俾佢聽，講笑啫。嚟啦！3、2、1，香水姑娘，我哋雖然交易唔成啫，但係可以做翻朋友啊！我送你去城西啊！好衰嘅你，我賣藝不賣身，你唔好蝦我啊！哇！呢個時候咧，謝老爺流晒口水啊！香水姑娘，我出到600兩，好多銀兩，你冇理由推我啦！我理得你出水痘啊！總之我賣藝不賣身。哎呀，你個衰人頭啊！你唔好吊高嚟賣喎！釣條金魚過主啊！哇，好白啊，起痰啊！謝老爺，你做咩扯啦我件衫就？你個賤人啊，敬酒唔飲，飲罰酒係嘛？我咩酒都唔飲，總之你唔好行埋嚟。如果唔係，我嗌㗎。你叫啊！呢條荒山野嶺，你睇下邊一個聽到啊？唔試下咯！救命！救命！叫啊嗱！叫啊嗱！你打我，打翻你！哎呀！你打我！係啊！咁巧呢個時候，呢度有把柴刀喎。咁巧，我好嬲係啊，我就斬啦！我擋斬啊！我隻手指啊斷咗，好痛啊！我要報官！賤人啊！你報官啊嘛？咁巧又有嚿石頭喎！咁巧？係啊，我就執起佢卜啦！飛啦！飛啦！飛啦你！喂，你喺度搞乜嘢啊？隨便巴閉啊！係咯，冇嘢啊！個人無聊，做下戲啫，輕鬆下，開心啲啊嘛！真係咁簡單？就係咁簡單，真係唔講啦嘛。咁啊，扣起你哋今個月嘅官差錢。阿竹仔之後見我糖水姑娘，糖水姑娘講啲嘢俾佢聽，係關於你阿爹。我爹？係啦，謝老爺，我有樣嘢咧，好想問下你。你真係特別客氣，你有嘢咪問啦嚇，隨便問啦。案發當日，香水死之前，你係咪同佢喺埋一齊？冇，我梗係冇啦，我點會同阿香水姑娘一齊啫？趁娘親而家唔喺度咧，阿爹不如你老實答我啦，你有冇同佢喺埋一齊啊？冇啊，梗係冇啦。我同香水姑娘叫佢幾次啫？叫我2、3次啫嘛，咪喺玉宇瓊樓咯。你在場㗎，你都在場㗎。我而家唔係玩，我唔係講笑，我認真㗎。爹，你老老實實答我有定冇？冇啊！但係糖水姑娘話親眼見到你送香水姑娘翻城西，人哋同你無仇無怨，做咩要屈你啊？謝老爺，糖水姑娘講得好清楚，亦都睇得好清楚，佢話嗰個人一定係你。係，嗰個人係我，得未啊？嗰日我咧行翻去嗰陣時，喺個冷巷咧就見到香水姑娘俾隻野狗追，花容失色。咁我惻隱之心，咪送咗佢翻屋企啦。咁我同佢乜嘢都冇發生過㗎噃。乜嘢都冇發生過，咁咪清清白白做乜頭梳問你，你唔認啊？仔啊仔，瓜田李下，你唔係唔知你娘親㗎啦嚇！我就算去耍盲雞，佢都幾乎拆我骨咁滯。如果講出嚟話我單獨送個香水姑娘翻屋企，哇！我諗我家都散埋到。得，呢個當你講得通。咁我再嚟問你啦，你有冇同香水姑娘講過，只要佢肯同你一夜風流，你就俾600兩銀人哋，仲要金屋藏嬌，有冇？哇！你阿爹點會講埋啲咁下流嘅説話啊？係邊個話我講過呢啲嘢啊？啊！你同我查出嚟拉咗佢，唔該你嚇！我冇講過，冇。哇！你哋咁審我法，唔通你懷疑香水姑娘係我殺死㗎？嗱，阿爹，我哋冇咁諗啊，不過我哋想搞清楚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冇，我對天發誓，我冇講過啲咁下流嘅説話。你信又好，你唔信又好，我費事同你講。咪爹裏邊啫？喂，你而家係咪審犯啊？你夠膽啊親手拉你阿爹上公堂度審？阿爹啊！我費事同你爹，我返房瞓覺。阿爹啊！謝大人，謝老爺係你阿爹，相信冇人比你更清楚佢嘅為人。你覺得佢有冇講大話？你問我點都唔信佢會殺人兼燒屍咁殘忍，但係硬係覺得佢好似有啲難言之隱，有啲不可告人嘅秘密咁嘅。難言之隱？有咩難言之隱連你都要隱瞞？我真係唔知啊！話時話，我由細到大啊，都未見過佢發咁大脾氣嘅。
謝大，大老爺乜你都喺度啊？係啊，揾謝大人咩事啊？冇，我諗住問謝大人仲有冇咩吩咐？如果冇嘅話咧，我就繼續監視徐耀成。阿妹啊，你叫一嚿飯監視徐耀成得啦，我有個任務交俾你。任務？阿水，你又翻咗嚟？女，係咪你啊？我知你翻咗嚟嘅，你死得好慘啊！快啲話俾娘親聽，係邊個害死你嘅？係咪嗰個衰仔啊？女，你係邊個？到底係咩人？定係咩閒魂野鬼？你唔係我個女，我認得我個女身上就胭脂味啊！你走啊！你走啊！快啲啦啦！你走啊！你走啊！你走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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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啲走啊！你唔係我個女嚟㗎！你唔係我嚟㗎！走啊！哇！頭先走遲半步，我都爭啲俾佢掟死啊！好彩我啲輕功了得啫。阿妹啊，你覺得陳媽媽似唔似係憶女成狂而產生幻覺咧？佢有冇胡言亂語？冇喎，佢都不知幾聰明伶俐，目光如鼠。你意思係咪即係想話佢好精靈，一啲都唔似憶女成狂？係啊，佢仲聞到我身上面咧冇佢個女嗰陣胭脂味添啊！如果佢唔係憶女成狂嘅話，咁唔通香水姑娘真係晚晚翻嚟揾佢娘親？謝大人，你相唔相信世上有鬼啊？絕對唔信。絕對唔信。咁你又估下晚晚翻嚟探陳媽媽嗰個係邊個呢？有天真色相，笑中有倒收起暗箭怎擋？自有看家本領，不經中傷，這雙眼也是最雪亮。形樣有最好修養，這惡霸怎麼越見囂張？盜賊喊出捉賊聲音最響，總可以最暗的晚上期待紅日上。單手怎拍掌，跟你每個線索當中。